佢咧基本上咧係 cover 係聯邦 related 嘅 loan 多啲。咁咧嗰啲貸款如果係聯邦有關嘅咧，咁咧首先咧佢係一定要有個押契咧喺裏邊嘅。咁咧嗰個貸款嘅錢咧 loan proceed 呢個字咧 loan proceed 呢度 proceed 呢個字其實即係錢嚇。借出嚟嗰啲錢咧，一定要係愛嚟起嘢㗎，唔可以愛嚟做廣告㗎。Loan proceed will be used to build dwelling with 4 or fewer unit， 例如話 condo 或者 cooperative up 或者係個地咧，或者 mobile home 咧，呢啲都係我哋講緊嘅範圍以內㗎。咁即係換句話說，5個單位嗰啲係唔係啊？唔係咯。如果佢係佢係一個 mobile home， 但係佢冇 permanent foundation 嘅，即係本身一個長，即係唔係喺個 park 裏邊嘅，咪唔係咯，因為佢係 personal property 嚟嘅啫嘛。咁嗰個借錢嗰個人咧，亦都係受咗聯邦監管㗎，係有啲即係有一個錢咧係保證住話唔會失㗎，同埋咧聯邦政府咧係會幫佢整呢啲貸款嘅。咁跟住過咗幾年之後會賣俾 Fannie Mae、Ginnie Mae 同 Freddie Mae 嘛。咁咧同埋咧會做一啲貸款咧，嗰啲貸款係唔可以超過1個 mil 一年嘅，即係呢個銀行係唔可以做呢啲貸款，做得太過分嘅。